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宜家楊師奶，又返嚟區區十幾20蚊揾食篇，再加個鬱金香節。溫哥華春季賞花限定，3月首先上場嘅係吉野櫻，跟住4月有深粉紅色嘅關山櫻，然之後就輪到鬱金香花海。今條片我哋一路揾食一路賞花，先去飲個早茶，再去賞花。呢間位於 Port Coquitlam 嘅中式酒樓同 Low Heat 嗰間係同一個集團，不過呢間嘅規模比較細好多。逢星期一至日都有特價點心，而且仲免茶錢。稅前消費滿60蚊，可以用10蚊嚟換購椒鹽鮮魷或者係貴妃雞半隻，真係幾吸引㗎。開餐啦！蝦餃皮唔算太晶瑩剔透，不過蝦肉爽口。呢款甘肅魚蓉餃係粟米同埋魚肉嘅混合體，有啲似食魚肉燒賣。韭菜鍋貼皮薄，似煎餃子多啲。食過幾次，都係最鍾意呢款點心——菜苗腐皮蝦卷。呢碟特價嘅家鄉炒米份量足，炒得夠乾身，仲有蝦同埋叉燒做配料。計啱數之後就加咗10蚊，換咗佢椒鹽鮮魷。鮮魷大件爽口，夠野味。不過蘿蔔糕同炸兩就唔記得影相啦。點心嘅水準都唔錯，有啲仲拍得住大酒樓。我哋5個人先至食得晒，每人都係10幾蚊位，抵食。雖然遠啲，但價錢親民又有優惠。跟住揸多1個鐘頭車左右，入到去 Abbotsford 參觀呢個1年1度嘅鬱金香節。我哋當日上晝先至 online 買飛，一樣有優惠，只需9個半入場費。如果去到門口先至買，就要12個半啦。如果冇記錯，呢個花田嘅入場費已經係最平。一入去就見到一大片嘅金黃色油菜花田，非常之澎湃。加上風和日麗，1個字靚。主角鬱金香出場啦，一齊嚟欣賞下唔同顏色、唔同品種嘅花。呢片35畝嘅花海，大家覺得如何？由於當日係平日，真係一啲都唔多人，可以慢慢欣賞。花田嘅旁邊有鋼琴俾人打卡影相之餘，有幸聽到有人彈奏呢首熟悉嘅歌曲，雖然風聲大咗啲，唔知大家認唔認得呢首歌呢？呢片一望無際、七彩繽紛嘅花海，真係睇到目不暇給，非常之夢幻。遠望仲可以見到雪山㗎，大過隻手。有啲花仲好似拳頭咁大朵㗎。好多人都話溫哥華悶，其實睇你點安排啫。呢度4季分明，由春天去到夏天都係賞花嘅季節，真係賞花賞不停。其實都好忙㗎。荷蘭我就未去過啦，大家覺得呢片鬱金香花海比起荷蘭如何呢？唔知有冇觀眾可以話我知？仲有唔同嘅道具俾你打卡影相，場內仲有 food truck 提供小食可以買。參觀完仲可以買埋鬱金香嘅盆栽或者花束返屋企㗎。仲有其他嘅周邊紀念品可以買㗎。鬱金香嘅花期啱啱完咗，唔同月份仲有唔同嘅花種可以繼續參觀。想參觀就自己上官網 check 下啦。回程嘅時候揸咗10分鐘去呢個農場睇牛牛兼食雪糕。呢個農場佔地220英畝，養咗大概250隻乳牛。入去睇下有冇牛牛先。溫馨提示：牛棚嘅大自然味道都幾濃烈㗎。呢度有幾隻喺度食緊嘢。哎呦！牛嘅對面有少少羊，喺度食緊嘢，瞓緊覺。呢邊見到好多牛，應該係排隊等佢爭牛奶。
入去參觀埋室內，再買杯雪糕食先。仲有自家製加工廠生產所有嘅新鮮乳製品。除咗雪糕呢邊呢，就仲有啲急凍嘅食品賣啦，仲有啲肉添。唔少得梗係有牛鮮奶賣啦。雪糕筒都有得賣。蜜糖平筒嘅雪糕賣，咁食啱就可以買。我當日試咗佢季節限定，印象中偏甜少少，不過自家農場製造，點都要試下嘅。點解晚飯又返嚟呢度？冇收錢買廣告㗎，原因好簡單，因為午餐、晚餐都係想食中餐。沿路冇乜中餐廳，所以又返嚟食佢嘅特價和菜晚餐。首先出場嘅係酸辣湯，可惜唔夠酸唔夠辣，最扣分嘅係隻蝦唔夠新鮮，真係有啲失望。椒鹽豬扒應該炸得過火，所以就乾咗啲啦。豉汁蝦球西蘭花，呢隻蝦就爽口好多啦。呢個係八珍豆腐煲，有冬菇、鮮魷、蝦同炸豆腐。另一個係熱辣辣嘅薑蔥牛肉煲，仲有加10蚊換嘅大大碟貴妃雞，絕冇將貨就價。兩款煲仔菜略嫌油份多咗啲。呢個和菜套餐4餸1湯，仲有1桶飯任裝。因為第二日要帶飯返工，所以5個人叫咗5碟餸，份量足，真係又食又拎。最後送嘅紅豆沙都唔錯，一啲都唔會死甜。總括嚟講，我覺得晚飯比點心略遜一籌，但價錢親民，有特價，平均每人都係20幾蚊，真係好抵食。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手撳埋個鐘仔。大家睇完呢條片記得俾個 like， 繼續支持同鼓勵下楊師奶。祝大家母親節快樂，要珍惜有媽媽嘅日子啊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